咁咧今日咧就包呢個肥肉粽俾老公嘅工廠同事。咁咧我今次咧就係包5個粽，我心目中嘅鹹肉粽咧就係5隻角嘅。咁咧今次係3塊葉嘅包法，咁就有2塊細啲嘅葉，同埋1塊大啲嘅鹽。咁我浸咗呢個開邊綠豆啦，我浸咗糯米啦，我中意喺糯米度落少少紅豆，咁紅色討喜啲啦，有蛋黃啦，同埋有肥豬肉五花腩嘅。五花腩就用五香粉、老抽係老抽喎，五香粉、老抽、鹽醃過嘢，咁樣咧就會變咗一個好好味嘅鹹肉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開邊綠豆咧就揾鹽糖油撈佢，咁啲米都係啦。因為我頭先咧撈咗啲米落去，所以佢而家咁樣。跟住鹹蛋黃咧，其實用喺鹹蛋裏邊攞出嚟嘅黃咧，就好似感覺上食用安全啲咯，因為佢冇理由成隻蛋都係假噶嘛，係咪？咁淨係買鹹蛋咧，就驚啲鹹蛋黃咧，淨係買鹹蛋黃咧，就驚啲鹹蛋黃唔好。咁好啦，而家咧就睇下點包啦。咁你有兩塊粽葉啦。咁呢個係滑嗰邊就黐住啲米，咁咧就將2塊粽葉呢個頭、呢個頭、呢個尾、呢個頭、呢個尾，咁咧就大細邊大同細就搭埋接一接，咁你就會有個兜噶啦。咁你就會一陣間呢嗰度有隻角啦。咁如果你接得，我再嚟個下嚟咁樣一屈。咁就有一個兜啦，咁呢個就係你嘅粽嘅雛形啦。咁大概嘅葉嘅一半咧，你就屈咗隻角出嚟啦。跟住咧就落少少米。包鹹粽咧，我中意紮實啲嘅，因為咧佢咁樣咧食落個口感咧就會好啲。咁我今次咧，因為我包俾男仔食嘛，所以我就多肉，大嚿肉嘅，少啲豆嘅。包俾女仔食嗰啲咧，我就會包多啲豆啦，因為大家都怕肥嘛。咁半隻鹹蛋黃，然之後咧再擺多少少綠豆，跟住咧就撒一根米落去，糯米落去。咁頭先有個大啲嘅粽葉噶嘛，咁你就大啲嘅粽葉就係輕喺呢邊綁住佢，冚過嚟喺呢邊屈翻落去。嗱，你要包，你點解要面都塊大啲咧？因為要包住佢咧，先唔會漏出嚟嘅。咁然之後向上接，正如有啲向下接。咁呢個步驟咧要揦得好緊嘅。咁因為呢個咧就定咗你個粽嘅形噶啦。咁呢度有個多出嚟嘅咧，就揾鉸剪收一收佢。咁咧人哋就會覺得你隻粽咧好齊整噶啦，就唔會一岩一殘噶啦。咁揾條粗嘅海草紮住佢，5個粽咧就紮住兩邊，一陣間你就明點解要紮住兩邊噶啦，就唔係一路順住綁過去噶啦。因為咧你紮住兩邊咧，先會突得到嗰個角落頭出嚟嘅。呢個有啲紋，再嚟下。有時咧唔係話綁得多咧就唔會。借手借腳嘅，有時就算包得多咧，我都會咧失控㗎。因為每塊葉嘅柔軟度，每條草嘅柔軟度都唔同，所以有時都會 adjust 下。嗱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你頭先包邊啦，呢度包邊就接咗上嚟㗎啦。咁頭先屈嗰隻角就喺呢度啦。咁你咁樣，咁你再如果你覺得佢都未夠工整，你就再拱一拱佢，因為佢未熟之前有少少位嘅。嗱，咁就5個粽啦，1、2、3、4、5就係我心目中嘅鹹肉粽啦。